大家好，今日嘅視頻呢，我會示範一個韓國式嘅牛骨湯。呢個湯味道清甜，牛肉又可以補身啦，而且蘿蔔亦都係好有益嘅。今次我會用1磅半左右嘅牛肋骨，蘿蔔1個，成個嘅蒜頭啦，同埋1個大洋葱，將佢對半切開。依家將啲牛骨吹一出水先。啲水滾起之後呢，打開個蓋，繼續滾多佢10分鐘，咁樣可以令到啲血水走出嚟啦，仲有去一去啲肉嘅肥油。好啦，煲咗10分鐘左右啦，我哋將啲牛骨一嚿嚿咁夾起佢啦，然後再沖一沖水，洗咗啲牛骨入邊嘅泡沫，同埋去一去多餘嘅油分。洗乾淨之後，將啲牛骨放返落個煲入邊，然後加滿水，水要浸嗰啲牛骨多少少。將個蘿蔔批皮，我呢度有2棵葱，將啲葱切成葱花。我將洋葱去咗皮啦，跟住將佢對半切開。仲有1大粒嘅蒜頭，亦都係對半切開。咁依家將個蘿蔔呢，亦都係對半切開。將蘿蔔同埋洋葱，仲有蒜頭放落去啲湯嗰度一齊煲。放晒落去之後呢，就冚住個蓋啦。水滾起之後呢，我哋就轉中火煲佢大約2個鐘。好啦，已經煲咗2個鐘啦，啲味道已經出晒嚟啦，啲牛骨亦都係腍晒啦，啲蘿蔔呢，我依家將佢撈起佢。依家將個湯調一調味。鹽半湯匙，한다시半湯匙，一定要自己試一試味道，加減鹽嘅分量。依家嚟做蛋絲，喺個碗嗰度打入2隻雞蛋，將雞蛋打成蛋液啦。燒熱一個鑊，鑊熱咗之後放少少嘅油，然後倒入啲蛋液。倒咗蛋液之後唔需要理會佢啦，等佢凝固之後呢，就變成一片嘅蛋餅。凝固之後呢，我哋再反另外一面煎多佢幾秒。煎好之後呢，就將佢切成蛋絲。再將1大個嘅蘿蔔呢，將佢切成一嚿嚿啦。好啦，所有嘅材料都準備好晒啦，將啲蘿蔔鋪喺底啦，然後將啲牛骨放喺蘿蔔嘅上邊。我見到啲牛骨呢就離晒骨噶啦，所以應該係好腍噶啦。我個人就比較鍾意牛肋骨，鍾意佢嘅口感，好爽嫩。好啦，有蘿蔔有牛骨啦，依家倒入牛骨湯。最後呢，就加上一啲蛋絲喺上邊啦，再灑上一啲葱花，咁呢一個韓國式嘅牛骨湯就完成㗎啦。呢個湯可以配白飯同埋米粉都唔錯㗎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。